欸、上集都預告咗啦，要教你。要教你休息，点样休息呢？教你吸气，用你嘅鼻吸气。你嘅鼻系呼气 ，OK？ 跟我一次，用尽全力。咁样休息三分钟，我哋 repeat 呢段片，不断 repeat 三分钟 ，OK？ 呢集最完，多谢大家，多谢大家收睇。好，今日我教大家全新的另一段舞，另一段舞就是教大家跳第二段的主歌。为什么我教大家第二段的主歌呢？因为 intro 实在我觉得是有一点点的难度，我很想教大家第二段的 first， 第二段的主歌是怎样呢？我们的起步点就是因为头只脚要压起，然后你要望住它，然后呢就是最近有進超亂啦，我哋就行行行行行，然之後就擺 pose 啦，會有四聲 boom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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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boom， 擺完之後咧，最遠有個野性搶眼咧，就轉個頭，轉咗個頭先 OK。嗱，講下我哋要當呢個頭喺呢度，嗱個頭唔可以喺呢邊，個頭只可以喺左邊或者中間，跟住你就可以有一個好似要望右邊嘅感覺 ，OK， 好簡單啦。望去右边，跟住之后呢再乌过去，乌前落去，重心摆右脚，佢望住嗰边，嗰边有几个好野性抢眼嘅人，下一个就系好超咁样，左脚啊右脚啊左脚啊右脚 ，OK 系好简单，我哋学识咗好多啦。首先咧就系最近有进超暖啦，嗯。最远有夜城窗眼，那个小小最有趣，白发十万，只脚有最高长，二万七，三十个秋雨姐一个展览。跟住咧，你会与那位唱弹奏唔同啦，难少少，就系你会与我哋要啱啱学，你会与嗰三粒字咧，就系要褪喉。点样褪喉呢？大家要好整齐地，啱啱好踩中嗰边。你會語係啦，咁咧褪後嗰下咧，我哋只第三步我哋踩翻好，跟住就要轉身，係啦，轉身跌咗錢，轉身執翻錢，係啦 ，OK， 轉身係啦，其實咧就唔係執錢嘅，就類似執錢嘅動作，落，跟住你就要。聽聽，即係講下笑咋，俾 dancer 打死啊！嗰啲就先，其實咧係要好似請佢啊，你起身啦，咁 beautiful girl 啊，即係想邀請你跳舞，係佢好似坐低咗咁樣，你要邀請佢一齊起，哎呀，膝頭哥啪嘅聲添，年紀有啲大啊，啲依家揾食艱難啊！冇錢睇醫生噶，好，繼續起，係啦，恭喜大家，今集係咪好簡單？你已經學識咗好多，我哋嚟個音樂試下好冇？最近有天氣暖。系啦，你都学识咗好多，呢个简直系简单轻松容易。你系咪好想输咧？太简单啦，学唔识翻去打 pat 啦，呢个真系。再嚟多次，我哋再嚟多次。大家睇到呢個 part 啊，嗰下就係要
打鬼槍彈啪咁樣一個拍子啪正捉住，但好可惜捉唔到。人生就係咁，人生苦短，要及早珍惜你擁有嘅嘢。咩病啊？其實我唔係想教大家跳舞，我係想教大家做人嘅道理。當你有機會捉緊嘅時候，就捉住。如果唔係，就會好似我咁樣，同六個女仔跳舞嘅時候係冇人 show 嘅。大家可以睇翻原片，就係、想捉住，唔 show 我；同第二個跳，又唔 show 我；同呢個跳，又唔 show 我。然之後望住嗰三個都冇啊。跟住之後咧，就係另外一 part 嘅舞啦。多謝大家，拜拜。